大家嚟趁墟啊！又見到我哋好靚嘅呢啲魚竿啊！呢條鯉魚竿。哦，呢條鯉魚竿，呢條呢條魚竿。鯪魚竿。呢啲係麥領肉。麥領肉咁大條嘅？係啊，好大條，呢條咁大條晒個好靚哦啊！哦，好靚。我見到呢條靚喎。好香，呢條拗頸嚟嘅。哇！呢條靚嘢，呢條咧就係河嘅，我哋叫拗頸，又叫和順，又叫曹白啊！曹白魚。哇！呢條有幾重啊，阿姨？呢條大概怕有唔知斤兩，其他我都唔知啊。嗱，好靚嘅呢啲啊魚竿啊！呢啲我哋北江先至有嘅呢個品種，非常之好食嘅，好嫩滑。嗰啲腩位啊，特別嫩特別香嘅。只不過呢條魚咧鮮咧就係比較鮮，不過就比較多骨啊，大條嗰就好食㗎。呢條魚鮮甜仲有啲咩啊？呢個就扁蓮乾。啊，扁蓮，啊，呢扁蓮。呢個大麥鯪係假鯇。大麥鯪。假鯇嚟。哦。嗱，呢度咧得閒嚟我哋連江口趁墟咧，就會見到好多呢啲咁嘅靚魚竿㗎。想認識更加多靚衫貨嘅朋友，持續關注個街嚇。